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阿明。咁今次呢，就要開箱呢個香港嘅回力車系列。咁啊呢部啦，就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係啦，咁啊開。咁啊入邊就有架貨車啦，跟住一架蝦餃係啦。咁啊呢架貨車就後邊有個可以擺你個龍蝦餃嘅位啦。咁你龍蝦餃有個嗰個點嗰個紙啦，跟住有3粒嘅，咁啊底就有磁石，咁啊可以係啦，咁啊攝咗落去之後咧就可以吸住佢，咁啊前面亦都有個車牌啦，跟住側邊就有個香港大茶檔嘅招紙啦，上面頭頂都係有嘅。咁啊，嗰個蝦餃就係有蝦餃連埋架車就有磁石功能可以吸住。咁呢架車亦都係回力嘅，係啦。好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